呢邊咧有好多古蹟㗎，有啲舊建築。呢棟咧佢叫做咩？謝愛瓊婦孺醫院舊址，建於清末，3層高。呢棟大屋咧，據說唔使據說啦，查到資料嘅，翻新緊呢棟咧係第一代賭王啊，叫做傅老榕，佢嘅故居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啊！現時咧係3:56，即係4點鐘啦。咁咧今日好似咧就凍翻啦，17度。好啦，喺邊咧？睇睇先啦，長壽路嘅地鐵站啊。今日咧翻嚟西關呢邊，咁啊打算咧帶大家喺呢邊啊行一行。咁咧會去揾2個比較出名嘅人嘅叫做故居。咁咧佢就喺16浦路啊，第16浦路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出發啦。嗱，咁啊睇之前咧，記得要先點個訂閱嚇，咁咧就唔會錯過我哋視頻嘅內容啦。跟住咧，中意我嘅頻道嘅內容咧，亦都可以點讚之後轉發出去嘅。咁啊有你哋嘅支持咧，就係我不斷更新嘅動力嚇。記得睇之前一定要先點訂閱喎。嗱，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好出名嘅恆寶廣場啊。咁啊，恆寶廣場咧，我哋比較熟悉廣州嘅觀眾咧都會知道啦。呢個地方咧，地鐵上蓋，然後咧亦都算係我哋荔灣區咧叫商圈裏邊比較重要嘅一個商場。不過咧近年嚟咧，由於受到好多嘅衝擊啦，包括係口罩事件啊，包括係天河嗰邊嘅產業升級啊、電商啊等等等等呢啲冚唪唥夾埋一齊咧，咁導致呢度咧就失去咗佢昔日嘅輝煌啦。雖然地鐵好方便啊，而且咧佢非常之近呢一個景區啊。咁啊，附近亦都有恩寧路啊、上下九啊、永慶坊啊，乜都有。而且咧，呢個位置係屬於必經之路嚇。如果要過嚟呢邊，跟住坐地鐵嘅話，肯定要喺呢邊落車。但係咧，大家去睇下呢邊商鋪就係咁樣啦嚇。呢個負2層，我基本上見到全部都係吉嘅。唔知道點解啊？我覺得可能係佢哋仲未捉得住變革嘅要點吧。曾經呢度咧又係好多人啊，人頭湧湧，水泄不通，亦都係住喺荔灣區嘅街坊咧，永遠繞唔開嘅地方。因為呢度咧有間大超市，咁超市仲喺度嚇，永旺超市仲喺度。咁但係咧人氣咧同以前相比咧，可謂係一個天一個地啦。其實你話佢唔好行，佢唔會㗎。我覺得呢個商場咧喺我印象中咧，佢算係幾好行嘅，只係咧佢稍微咧細啲冇其他嗰啲商場咁大。但係咧你都唔至於話因為細就導致到啲生意咁差噶嘛。所以咧原因好多啊，我哋只講現狀啦。現狀就係確實真係冇人。以前咧呢度最出名嘅就2間啊，一間咧就係麥當勞啦，仲喺度嘅；另外一間咧大快活。我記得咧呢間大快活應該係廣州第一間啊，唔知有冇記錯。咁啊，佢仲喺度嘅，不過咧就已經唔係再喺負1層啦，佢搬咗上去樓上2樓定係3樓，唔記得咗啦。因為咧，我細個其實係住喺
中間八路啊嘛，所以咧其實週末咧其實都會經常嚟依度，因為跟住屋企人咧過嚟呢邊食嘢啊、買菜啊咁，確實呢個地方都係我哋生活中繞唔開嘅地方。所以咧嗰間大快活咧真係由細食到大啊！時至而家咧，我都好中意食大快活嘅，可能就係因為細個咧受到呢一種影響啦。即係之前我哋睇一個理論就話咧，其實你覺得一樣嘢好食咧，有好多因素嘅。咁其中一個因素咧就係你嘅回憶嚇，即係你細個對呢樣嘢嘅一個點講啊？細個對呢樣嘢嘅嗰個深刻程度可以講啊，對我嚟講影響好深刻嘅。好啦，出翻嚟之後咧，呢個位置就冇乜點變化嘅。10年如一日，天氣咧開始變差啦。今日咧就陰陰沉沉，而家咧甚至飄雨粉添啊，有啲離譜。廣州嘅天氣成日就係咁噶啦，一陣陣嘅嚇。嗱，往前行咧，打橫呢條咧係多寶路啊，呢邊係多寶路。呢邊係多寶路，跟住咧，我哋今日咧行嘅咧係寶華路嚇，我哋要沿住寶華路行落去。呢邊咧咁就變化好大啦。嗱，兩邊咧要麼賣小食啦、賣奶茶啦咁樣嘅，要麼咧就係賣衫褲啊、賣嗰啲雜貨啊咁樣嚇都有。嗱，呢間咧犀利啦，呢間老字號啊，長樂臘味店。細個喺度食㗎啦嚇，由細食到大啊，冇做關門嘅。如果我哋有觀眾咧想翻嚟廣州帶啲臘味嘅話咧，咁就要早啲嚟啦。呢間係寶華麵店，寶華麵店啊冇咩好講啦。咁啊，如果想食雲吞麵咧，其實我都會建議大家翻嚟試下，因為老字號嘛，呢個就基本上唔會點錯㗎啦。呢度咧，之前好似呢度好似係做飲食㗎，而家咧唔知點解啊，又封起咗啦，好奇怪喺度。其實西關呢邊咧成日都轉來轉去嗰啲嘢，好正常。呢度有間咧陳添記嚇，又有間陳老添啊。咁其實咧據說咧係同一家嚟嘅啊，但係咧就開到個字頭咁意思喎。但係咧據我所知咧，應該都係分咗家啊。即係陳老添自己話咧，佢係個創始人咧係個老豆，跟住咧陳添記嗰個牌子咧就係陳添記嘅後人自己運營嘅。咁啊，即係兩兄弟啦嚇。咁啊，呢種戲碼咧，經常都會見到噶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呢度行呢個叫一心雞，都要行入去啊。呢個文記一心雞，據說咧係
廣州白切雞嘅創始嚇，據說嚇。無語怕乜嘢？咁佢話平唔平，話貴唔貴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想食白切雞咧，都可以試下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其實有啲貴嚇，66蚊一斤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16浦大街。好啦，等我揾下先。呢邊咧有好多古蹟啊，有啲舊建築。呢棟咧佢叫做咩？謝愛瓊婦孺醫院舊址，建於清末，3層高，巴洛克風格。哦，1907年嘅時候，一位婦產科專家開嘅一個民間醫院嚇，好犀利喎！嗱，以前呢度係婦幼醫院啊，犀利。好，行行先。嗱，咁我睇咗啲歷史資料啊，咁點解咧廣州咧有咁多呢啲16浦啊、第10浦啊呢啲咁樣嘅稱呼咧？原來啊，以前咧呢邊咧係從第一樽到後邊啊，所有嘅啲鋪咧，其實都係靠近住碼頭或者係靠近住水邊嚇做生意嘅地方。咁第1到第8咧，其實佢就係喺呢一個叫做西濠涌嘅。西濠涌喺邊度咧？西濠涌就係相當於而家嘅人民路嗰個位置嚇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就係大觀河，明朝嘅時候挖大觀河嘅時候咧挖出嚟嘅。嗱，我哋嚟到嘅呢度啊，呢度犀利啦！呢度棟大屋啊，呢棟大屋咧，據說啊，唔使據說啦，查到資料嘅，翻新緊呢棟咧係第一代賭王啊，叫做傅老榕，佢嘅故居嗱就喺呢度。睇一睇佢個翻新計劃先。咁呢條街成條街咧，佢都想做一啲叫做翻修啦。咁特別係呢間啦，呢間係第一代賭王啦，傅老榕佢嘅故居。不過咧，而家真係睇唔清楚裏邊嘅結構啦。好多年前咧，我哋睇過咧就好破敗嘅。咁而且咧呢啲手腳架咧，其實啦就已經咧存在於好多年㗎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隔離呢棟啊，隔離呢棟犀利啦。呢個叫新天地幼兒園啊，淨睇建築都知道佢巴閉啦。咁呢間屋咧仲犀利啊！呢間屋咧係霑叔啊，黃霑啊，香港4大才子嘅故居嚟嘅。而家咧就變咗一間幼兒園。咁據說咧係霑叔佢本人咧。之前啦，喺仲在世嘅時候咧，佢就話要捐俾慈善嘅，咁所以咧呢間屋咧喺佢哋舉家
遷去呢個香港之際咧，咁其實就已經係委託咗俾相關部門啊去處理啊，咁一直都係做幼兒園嘅。OK。然之後咧，再帶大家睇睇呢邊啲價錢啦。文昌南路43方啊，30幾萬。哦，唔係，單價3萬1。哇！咁你係離譜啲喎。18寶南路單價2萬6，呢個合理啲。寶源路3萬5，啲價錢應該都好舊下㗎啦。大家可以睇睇啊，參考下算啦。冇錯，呢度咧就係16寶東四啊。哦，這麼好啊！再嚟睇睇啊！能睇得出咧，初代賭王咧佢屋企啊，呢個裝修咧係非常之靚嘅，有一種咁樣樣嘅頂嚇，仲有相應嗰啲裝飾品。據說咧佢喺西潮咧有個別墅啊，而家咧係開放咗出嚟作為景點㗎啦。有興趣大家可以過去睇一睇。我繼續講啦，嗰啲鋪啊，嗰個鋪字係咩意思咧？有人話咧係鋪頭嘅鋪字，咁有人咧就話係村落嘅意思，咁咧亦有人話係鋪頭嘅意思，咁啊唔知啦。呢個咧係眾說紛紜啦，咩説法嘅都有。反正咧呢邊咧其實就相對嚟講咧比較老西關啦，以前咧有錢人住嘅地方啦，所以好多呢啲屋咧，其實都講真啊，唔喐得㗎。入去睇下，哇！呢度仲有啲非常之舊嘅屋啊！呢種咧就係包一棟，成棟咧，我嚟做咩咧？改造咗之後咧，我係做公寓。睇得出嚟，你以前咧大門大戶啊，大戶人家。而家咧就肯定係今非昔比啦。嗱，佢嘅所有嘅呢一啲分支口啊、分叉口咧，其實都可以行翻出去呢個寶華路嘅。3P 空調嚟啦！有多大面積？50萬。然後咧往前通咧，一路行出去咧，就係上下九路啦嚇。咁呢邊咧就已經開始做啲上下九相關嘅啲經濟啊。呢邊咧就係搞化妝啦，搞漢服。人
去呢啲地方擺下先。咁住喺呢啲西關大屋啊啲地方咧，就唔好諗住有啲咩好好嘅管理㗎啦，冇㗎啦，咁啊靠自己嘅啫。所以咧，其實見到呢邊咧，雖然話國內咧治安好啊，但係咧攞嚟住啊，一啲西關樓攞嚟住，其實都比較少啊。真係住嘅話咧，可能都會咁樣加個鐵門啊，加個防盜門啊咁樣。如果再保留翻以前嘅嗰啲好似呢啲咁樣保留翻啲趟籠門咧，咁要麼咧就攞嚟做裝飾嘅，要麼咧外邊再加啲嘢咁我轉出嚟呢度咧叫連登橫巷啊。我有印象咧，以前我有個伯婆咧，好似係住喺呢邊嘅每年咧都會過嚟呢度拜年嘅，但係咧後尾佢哋一家咧就出咗國去咗加拿大，咁咧所以咧就冇再過嚟啦。好似就係呢度啊。咁伯父伯婆咧喺呢度住咗一世嘅。就係住呢一種啊。咁呢邊咧變化都真係好大啊！基本上都唔認得啦。呢度係寶華南啊，行下先。呢度咧就賣乾貨㗎。你仲有50條啊？呢啲地方咧就煙火氣比較足啦。我中意行呢啲舊嘅老巷、老街。高空母带爽。
喂，好生意啊！我問你好生意係咪啫嘛？嗱，幾熱鬧呢個寶華南呢度市場啊！哇係！然之後咧，呢個糖水鋪又好出名嘅喎，啊和成糖水鋪開咗好多年㗎啦。有好多美食博主咧，特登行入嚟呢度啊，揾呢一間鋪頭啊，就藏喺市場中間。市場我哋又唔行入去啦，我哋行翻出去先。然之後咧，仲有一個知識點咧，即係話之前有人問啦，點解只有即係上下九咧，佢唔係叫上九鋪下九鋪咧咁？同埋咧，點解第一咧係冇鋪係樽咧咁？呢個亦都係有故仔啊！因為咧第九鋪咧太長啦，咁咧。大家將佢分開咗，叫上九下九。咁所以咧，隨住時間嘅推移咧，咁就叫咗上九路下九路啦。咁啊，點解第一樽咧係樽咧？因為佢係渡頭啊。佢係開始嘅地方，所以咧佢又唔叫鋪啊。然之後咧，廣州有句諺語啊，叫做第一樽咧係冇鋪啊。呢句可能大家聽得比較少，我都係查資料嘅時候咧查到，發覺咁得意嘅。咁第一樽喺邊？第一樽就喺西華路隔離啊。依家呢度咧，其實都會見到有啲以前啲大屋啊，而家咧就改建成為民居。因為好多咧，其實係分租出去㗎，即係話可能係公租，咁佢變成咗即係叫阿爺嘅嘢，跟住咧就變成咗公租房啊咁樣嘅。呢度隻貓貓黑色嘅，好精靈。然之後咧，聽講嚇，都唔知係咪真嘅。就話咧，有一個好出名嘅香港嘅某個組織叫做14K 啊，佢喺邊度出嚟咧？好似就係喺14鋪嗰度出嚟嘅，唔知係咪真㗎？創始人咧，佢喺14鋪嗰個位置度創立咗某組織啊，跟住咧就帶咗過香港。唔知係咪真㗎？如果有知道呢一個典故嘅話咧，都可以分享一下。因為呢啲咧都係網上邊查翻嚟嘅一啲資訊嚇，不確定真偽嘅。好啦，呢度係鴻記麵家，又都係老字號啦，做生麵嘅。咁啊，我哋轉咗一圈啦。轉咗圈之後咧，又翻返出嚟啦。呢度就恒寶啦。嗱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就簡簡單單啦，西關轉轉嚇，行一行16鋪大街，咁咧睇下呢邊啲風貌嚇，以及咧見到有兩個名人嘅歷史建築，不過嗰間
第一代賭王嘅故居咧，其實而家修葺緊咧，我估計以後修葺好咧，應該都係會開放成為景點嘅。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視頻暫時睇咁多先。記得咧一定要點個訂閱啦。咁咧我哋每日嘅更新視頻你就會睇得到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跟住我哋鏡頭咧不斷去遊廣州嚇。OK，咁我哋今日暫時睇咁多，下期仲有更精彩內容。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